各位豐都嘅市民，大家好，我係 Mr. Man 3423。今日我想帶大家去探討一下進一步處理發光眼嘅後製過程。咁咧，上一次大家咧睇完我條教學片之後咧，都應該學識咗唔少嘅發光眼基本嘅技術啦。咁但係亦都有唔少嘅師兄咧 PM 翻我去問我，即係一個發光嘅光源點樣去影響周圍嘅環境嘅呢樣嘢。咁咧，今次我哋呢條片咧就會去更加深入去探討呢個邏輯。咁戴翻頭盔先啦。咁咧，發光眼嘅 3S 效果咧就真係每個人嘅做法有唔同嘅。如果大家有其他唔同嘅做法咧，都不妨咧可以留言話我聽。即係你哋嘅做法係點樣啦？好，咁首先咧，我哋同大家咧要了解一下咧發光嘅呢個邏輯先啦。咁咧，我哋以 Fives 嚟做一個例子啦，因為我哋見到好明顯咧，佢有對好大嘅發光眼，同埋佢身上有好多燈帶。我哋要了解一樣嘢叫環境光先，就係佢咧身邊咧究竟去拍攝呢張照片嘅時候咧，係有幾多嘅光源去打燈俾佢。咁明顯見到我哋就算見到咧，佢係有一個環境光係側跟去打俾佢之後咧，但係其實咧成個環境影出嚟張相咧都係暗嘅。咁我哋首先咧了解咗佢光源先啦。光源咧就係佢嘅眼部同埋佢燈帶。咁咧光源咧會去照射到嘅其他部位。咁譬如咧佢眼嘅照到嘅地方就係佢膊頭啦，同埋佢嘅肩胛位咧，咁佢會係投射出佢黃色嘅顏色。紅色嘅燈帶咧就會投射到去佢嘴嘅呢個位咧，就有紅色顏色。呢啲咧就叫做咧直接光。咁咧我哋去做後製嘅時候咧，就要特別留意呢啲直接光點樣可以喺我哋一張平時影到嘅相嗰度咧，要去加落去啦。好，第二個例子我哋攞 Ultraman Z。咁咧佢呢個環境光咧，我哋明顯見到咧佢打得係比較充足嘅。成張相咧構出嚟咧，其實咧都係比較光鮮啦。咁所以佢咧最主要嘅光源就係咧佢對眼同埋佢心口咧，其實咧你會見到咧佢對眼咧就算發光啦，都唔會好影響到佢側跟嘅佢身邊嘅裝甲光嘅投射去到側跟，因為佢冇 object， 所以咧變相係唔會有投射到啲咩其他光。佢心口嘅呢個藍色嘅光源咧投射出去側跟佢嘅裝甲，同埋影射到佢個嘴部嘅時候咧，咁呢啲直接光咧，我哋到時候如果要去做類似嘅照片嘅時候咧，咁我哋記住留意啦。咁總括而言啊，我哋去做一啲發光眼相嘅時候咧，首先要了解一下你影呢張相嘅環境光。如果環境光諗完之後咧，就諗佢嘅光源係啲咩？你 key 翻一個例子咧，就係佢隻大眼啦 ，Kibado 佢呢隻眼會唔會着燈啦？甚至乎可能佢綠色嘅呢啲點綴，究竟會唔會發光咧？咁呢啲咧就係大家咧要去做一個修圖之前咧，去考慮嘅一啲事項啦。好，咁我哋翻到嚟 Photoshop 呢個界面啦。咁首先咧，我哋了解完頭先嘅呢個邏輯之後咧，咁明顯呢張相咧係相對地都比較暗少少嘅。咁我哋咧就去 assume 咧佢隻眼嘅呢啲發光效果咧係會影響到咧佢側跟嘅呢啲裝甲位置咧係比較多先啦。咁首先咧，我哋又係好似上次咁樣去做啦。我哋開一個新嘅 layer， 咁之後咧，我哋今次不如試下咧去直接咧去將佢轉做 overlay。咁我哋咧去將一啲發光嘅位置咧去油白佢。咁咧明顯見到咧，其實咧佢有啲暗位咧係打燈嘅時候咧係打到咧係呢度中間係比較暗嘅，而側跟呢邊係光啲嘅。咁呢個咧我哋咧可以再開多一個 layer， 咁咧去特別咧去處理呢個部位。咁咧但係油嘅時候咧可以輕手啲，較透明度咧靠翻透明少少。好，同樣地啦，咁咧即係 Kibado 我哋 assume 佢咧會係着燈先啦。咁我哋咧去加翻啲顏色俾佢，之後咧將呢兩個圖層咧合併翻佢，之後複製。如果唔夠光咧，可以再複製多一個圖層。咁如果都係太光啦，覺得呢啲部位咧，咁你可以咧攞個擦紙膠去將佢側跟呢啲位置咧去擦翻散佢。咁啊，希望令到佢咧唔好太過曝光。咁擦完咗呢啲 layer，你覺得呢啲位咧，譬如過光咧，咁你都可以再擦埋下低原本你複製嘅第二個 layer。好啦，假設咧依家你已經滿意個效果咧，咁我哋咧就去翻
之前我哋教嘅第二個步驟，就係咧去加一個 soft light 嘅 layer 俾佢。咁顏色啦，我哋揀翻咧去做橙黃色。咁咧去將佢周圍咧佢發光眼呢啲位置咧去油翻呢隻顏色。好，另外咧佢隻 Kibato Bato 嘅顏色一樣，咁我哋又揀翻啲少少紅但又粉粉地嘅顏色。好，到我哋第三步啦，就係咧去將佢側根嘅會有受到直接光影響嘅位置咧，去油翻啲顏色。咁譬如咧，我哋會見到咧，佢隻眼應該會照射到嘅位置咧，就係咧佢呢啲肩胛佢條領嘅位置。咁啊，可能將佢油翻黃啲。咁呢啲後邊嘅位，因為咧隻眼係前邊照射落去噶嘛，咁後邊呢啲位咧係照理解咧係應該咧唔會有咁多影響嘅，咁我哋就唔油後邊啦。咁同埋佢隻手啦，因為隻手嘅位置喺嗰隻眼前邊，咁應該幻想咧應該係會照射到嘅。好，另外咧膊頭位咧理論上都會有少少，咁我哋就較透明度透明少少啦，咁樣去點幾下俾佢。其實不停咁重複呢幾個動作咧，就係可以去做到一個你完美嘅效果噶啦。咁所以咧，其實咧係冇一個特定嘅方法去做嘅。最緊要咧，你係將呢啲技術咧熟能生巧，去做到你想要達到嘅效果。咁之前有師兄亦都問我咧，究竟譬如啲黑色嘅地方咧，其實會唔會受到光嘅影響嘅咧？咁咧，其實咧，我會答你咧，其實黑色嘅部分咧，如果受到光嘅照射咧，其實都係會投射到有啲顏色嘅反彈嘅。好，咁大致上咧已經完成咗咧 Kiva 本人嘅發光效果噶啦。咁至於 Dark Kiva 嘅咧，咁我哋就留翻咧俾大家之後去幻想去點樣做啦。好啦，我哋嚟睇多一個 scenario 啦。今次呢張相咧嘅 OS 咧就係比較極端嘅啲燈光，你會見到咧啲燈光喺右手邊打過嚟咧，佢右邊眼咧係已經咧係照亮咗少少噶啦，但係左手邊咧就係因為冇受到光照到啦，咁所以咧變相咧係會比較暗啲。咁我哋喺呢個情況點處理咧？因為咧如果我哋咧去統一咁樣去處理嘅時候咧，咁你好明顯咧就會見到咧，其實係會有一個唔平衡嘅效果出咗嚟嘅。我哋好快咁做一做呢個唔平衡嘅效果，睇一睇啊！你會見到咧呢邊咧係光咗，但係呢邊咧亦都係好暗嘅。咁無論你點樣去複製嘅時候咧，你都會仲係鴛鴦眼，咁整極都整唔好噶啦。咁我哋今次咧去好簡單，就係將兩隻眼嘅光咧去拆散佢嚟做。我哋先咧去做咗左眼先，之後咧我哋開咗個新嘅 layer， 咁咧都係唔平衡噶嘛，我哋將右眼嘅 layer 咧去複製多一個，咁你會見到咧其實已經佢哋拉近咗好多噶啦，個光度唔夠，我哋再嚟多個，咁你會見到咧相對嚟咧而家光度咧好平衡啦。咁第二步啦，我哋就將佢隻眼咧由翻佢點樣綠色發光嘅效果。好，咁啊大致上咧已經好快地完成咗一件叫做完成度頗高嘅作品噶啦。咁之後咧，大家想點樣再去執一啲細位咧，咁就由得大家去再自由發揮啦。唔知大家覺得今次嘅分享如何呢？其實攝影呢一門興趣咧，同好多其他興趣一樣咧，都係熟能生巧嘅。只要將一啲基礎嘅知識去好好運用同埋鑽研，唔使去背嗰啲物理嘅現象㗎。但係你只要咧留意多啲身邊嘅事物咧，其實你都可以咧好快咧就會 get 到究竟現實中光咧係點樣運作㗎啦。只要將一啲基礎知識咧去好好運用同埋鑽研咧，其實咧就可以得出一張唔錯嘅成品㗎啦。喂，咁今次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咯，唔知你哋中唔中意呢條片呢？如果對於今次分享嘅內容咧有啲咩嘅意見又或者疑問嘅話，歡迎下底留言啦，同埋亦都記住 like 同埋 share 俾更多朋友睇。咁我哋下次見，拜拜。